尋晚睇完霆鋒嘅演唱會，今日再嚟到呢一間成20年冇返嚟幫襯嘅地方，好感慨。兩者之間有咩關係？呢一度就係我第一次見到霆鋒同埋 Eason 真人嘅地方，而亦都係我學生年代嘅飯堂。唔知各位師兄師姐師弟師妹睇到嘅時候有冇同感呢？我哋記住呢一張長台係非常之有歷史性。好啦，我哋見到美美嘅呢一間冷氣房呢，當年係要畀多5毫子先至可以入嚟食嘅，因為出邊呢就會比較熱。而呢一碗嘅八寶麵係一流，因為佢乜嘢都有啲，同埋啲湯汁滲晒落啲米粉度咧，好正。學生年代咧係想食豪啲嘅一餐，先至會嗌呢一碗麵嘅。呢一張長台就係當年我哋成班學生排長龍為咗攞霆鋒同 Eason 親筆簽名嘅地方。今日真係好開心。其實做人簡簡單單就好滿足。